6年前喺珠海使190萬買嘅樓，依家值幾多錢呢？我哋嚟聽下。喺2021年嘅8月份，呢間樓咧掛牌價咧係260萬嘅，毛坯樓，鎖匙咧仲留咗一條喺我哋度，根本賣唔出。到咗10月份咧，直接降到245萬。當其時咧，有個有誠意嘅客戶，俾到幾多錢咧？238萬。但係咧，要求係同樓車位一齊打包。業主話咧，佢當時嘅車位咧係18萬買翻嚟嘅，覺得呢個客戶咧出價太低啦。我哋點約都約佢唔出嚟，連面都唔肯見，硬係唔要賣。然後就到咗22年嘅3月份啦。呢個時候業主咧報價咧係幾多咧？230萬。佢自己打電話過嚟，主動報價15萬，仲話要如果再賣唔出，就自己裝修自己住。結果又攤凍咗4個月，到咗22年嘅7月份，依然係賣唔出。呢個時候咧，業主話220萬就可以買啦。點知客戶睇中樓之後咧，出價幾多咧？215萬，仲要求車位再加5萬，一共220萬。問佢賣唔賣？咁業主咧就好堅持嘅，硬係唔賣。呢間樓咧加埋車位一共220萬，少一分都唔賣。最後爭幾多咧？5萬蚊就冇賣成。結果到咗23年嘅1月，業主咧又同我哋講：靚仔，218萬都可以賣啦。又過咗半年，之前出價嘅嗰位客戶咧，我哋一直都有 follow 緊嘅，佢都仲未買到樓。咁我哋咧再問下嘅一個客戶啦，客戶最多只肯出到213萬，我記得係213萬吓。車位咧仲要送俾佢嘅，反正呢間樓咧就一直賣唔出，裝修咧佢又唔肯裝。直到24年嘅4月份啦，咁業主個價咧始終喺215萬嗰度企住喺度。咁我同事咧就同佢打咗幾次嘅電話溝通啦，業主都係聽唔入耳嘅。咁期間咧，亦都有2個客咧睇樓，都冇出價，淨係睇咗下，咁樣就走咗啦。到咗25年嘅5月份，今次咧業主真係狠下心來啊，去減價，直接降到205萬，仲送埋個車位添。點知個客戶出價出幾多？200萬。業主咧就堅持要205萬。又係差咗5萬，但係最終都係冇買成。你話爭嗰5萬蚊啦，我同事仲開玩笑講：呢5萬簡直就係一個魔咒。上次爭5萬，嗰次爭5萬，今次咧又係爭5萬。真係講你聽都冇人信。呢個業主咧其實唔差呢5萬蚊，只係覺得自己間樓咧係值呢個價嘅。唔信呢個市場，淨係信命，話咩咧都唔肯賣，每次咧都淨係爭5萬。結果客戶就翻嚟換個回馬槍，喺呢個小區入邊咧買咗其他業主嘅樓。傾嘅時候咧，我哋都同佢講，呢個客戶咧成個小區嘅樓咧，只要肯賣嘅都睇過晒啦。仲有另一間樓係對比緊嘅，但係業主就係唔信，結果人哋就係買咗第2個業主嘅第2間。業主一聽真係懵咗啦，咁一拖再拖，就拖到依家。業主今日又聯繫到我哋，話急住套現，而家198萬就肯賣啦。你話今次會唔會又差5萬呢？其實我都幾無奈嘅。我係 Alex，一個敢講真相嘅中介佬。